歡迎大家嚟到我嘅 channel。今日同大家行去維園。我啱啱喺銅鑼灣 E 出口出咗站。Let's go。今日係維園年宵開放嘅第二日，幾多人收咗工行緊過去。呢度有個維園市集同埋呢個寵物友善市集，時間開放呢就係星期六日公眾假期12點去到夜晚9點鐘嘅。哇！咁快又一年啦，同大家入去行個靚圈先。天氣涼涼地，好舒服啊！估唔到5點幾未夠6點呢個時間呢，已經超級多人啦。仔高啊，要排長龍啊！有懷舊糖葱薄餅，另外呢邊呢仲有冰糖葫蘆賣。中意飲油甘汁嘅朋友，呢度有得買啦，30蚊一支。保啊平安啦！隔離呢度呢仲有嗰啲飾物賣。優啊嗰啲要唔要？呢度有好多巴士玩具、書仔賣喎。啲 mini bus 呢120蚊有3架。呢度有好多貓狗主題嘅揮春慢慢打。仲有新年嘅飾物，好得意啊！哇，好有情緒價值搞笑。今次我嚟呢度呢，竟然冇人圍觀喎，又係呢個多功能嘅按摩花灑頭。行過啲見到呢個山西嘅老陳醋，仲有呢啲懷舊嘅冰糖葫蘆啊！呢度有香港製造嘅香港品牌豬意涵杏仁脆肉子，哇，好多口味喎！好啊 ，thank you。係啊，豬肉子啊，係咪啊？我影下得啦 ，thank you。豬肉子，艾草唇。哇！呢啲艾草嘅錘仔20蚊個，靚嘅，但係如果你話過年啦，即係紅色喎，有多唔同顏色。呢邊咧有多斜孭袋仔喎，40蚊個。咩款式都有，馬連大吉，好多好得意嘅馬仔。佢哋自己揀，自己揀。呢檔呢就買好多唔同款式嘅風車，嗱，Boo 都有咯，好可愛啊！呢邊呢都有好多唔同款式嘅揮春噃，呢度有價錢嘅，show俾大家睇睇。呢檔好吸睛啊！啲貓貓20蚊啫，買2送1。呢度有啲酸蕎頭、酸蘿蔔、酸木瓜、錯子薑賣。有張卡啦，係啊，馬上試下啦，係啦。舊世關呢邊呢有啲布袋，68蚊個。揮春仔呢就5蚊張喎。另外呢，佢仲有啲歐式嘅玫瑰花一朵呢，就88蚊，幾靚喎。別禮物48蚊認領馬仔48蚊隻。領嘅馬仔馬上有錢啊！好 ，thank you，唔該。你好可愛啊40。行過啲都有好多唔同嘅揮春仔賣。
呢啲好得意啊！揮春20蚊張，50蚊3張。哇，好多好得意嘅牌仔。仲有啲麻雀仔啊！朋友係可以送俾佢。有啲麻雀仔咧，原來68蚊嘅。有花添。係有好多貓主題嘅揮春喎，撈乜都掂，貨如輪轉，一夜暴富，正啊！大家可以參考翻啲價錢。自己畫嘅揮春，埋嚟睇埋嚟㗎。呢邊都有啲學生擺檔，馬上富起來。愛情到手啊！一里通馬國美，好得意喎個名。呢啲揮春好靚啊，90蚊2張喎，全部都係貓貓狗狗啊！呢個臘腸狗好得意喎。我啱啱喺入口嗰邊咧睇完第一行啫，不過咧同大家睇下啲花先，因為都好多花店擺檔啊。同大家睇下啲蘭花先，呢啲一盤呢就88蚊。上面呢盤好靚啊，唔知幾多槍呢，價錢唔貴喎，2488。發財水仙120蚊一盤。呢檔啲蘭花呢，好靚喎，不過好似冇標價錢。雖然呢檔啲蘭花都幾靚，不過佢冇標價錢呢，我唔好意思問。呢檔就正啦，我最中意標晒價錢嘅鋪頭啊！呢個5代同堂48蚊，仲有啲竹塔同埋長手花。都係48蚊啫喎。呢邊啲蝴蝶蘭228，啱晒屋細細嘅我啊！我中意買啲細細盤嘅蘭花。呢間呢好多銀柳、百合，同埋好多新鮮嘅花，超靚喎！呢啲咩花？呢邊啲花超靚啊！有啲唔同㗎，呢啲25蚊啦，48啦，嗰啲48啦，呢啲都48。係啊，知咩花嚟㗎呢個？另外呢間呢，銀柳30蚊，跟住呢，呢邊啲小花都係20零30蚊。好靚啊！唔會話因為呢個情人節咁近新年呢啲花會貴喎，價錢超抵。呢檔啲劍蘭50蚊3支，100蚊6支喎。呢邊啲馬卡龍今年平咗喎，呢個398，好靚啊！呢一個款288。呢啲色都好特別喎！哇！呢邊啲水仙花超靚，超大。冇部機拍㗎嘛，仲要用嗰個嘢嗰度。佢有個呢檔都好多蘭花喎，呢啲細細盤168。哇！呢邊啲蘭花100蚊2盤。100蚊2盤。好靚喎！呢邊仲有好多桃花賣，好多桃花啊！呢邊啲水仙花68蚊鋪。呢
呢間啲馬卡龍最平，3.984支。唔中意隻色咧，呢度有個528啊，呢個好靚喎。呢啲6支嘅蘭花568，名牌恭喜發財。呢邊啲蘭花好大隊啊，好靚啊！呢間啲蘭花都好大隊。呢檔啲桃花好多都開咗啊，好靚啊！行咗咁耐，同大家睇下有咩食先。唔到30蚊啦，多謝。呢邊啲泰國嘅椰皇2個80蚊，限時優惠呢個雞翼包飯70蚊2樣。另外仲有蟹黃芝士焗蟹蓋80蚊有2隻。另外仲有燒蟹棒、南瓜紫米飯同埋蟹黃嘅小籠包啊！呢檔好得意喎，花全部都係花，仲有布丁狗花，好得意啊！呢邊啱晒食肉獸啊，仲有阿拉伯烤肉、八爪魚腳、烤生蠔、扇貝、蚵仔煎、雞肉串等等。啲生蠔都好大隻。呢邊仲有格仔餅40蚊份，仲有上海嘅臭豆腐單點30蚊。仲有芋圓豆腐花、碗仔翅、小丸子，哇，好正！旁邊呢度仲有個用餐區啊，呢度仲有個仙氣金茶壺特飲50蚊啊！咁樣仙氣飯。呢邊仲有薯餅芝士流心漢堡、泰國香蕉餅、泰國嘅班蘭蛋糕、炸鮮奶、台式嘅鹽酥雞賣。哇！後面呢檔都好吸引啊！見到個鮑魚蟲草花碗仔翅40蚊。大家買嘢食買得幾開心，要排隊添啊！呢啲呢就100蚊3樣喎。今條片同大家影住咁多先，中意嘅朋友記得俾翻個 like我，祝大家馬年行大運，身體健康，拜拜。